經叫咗廚師預備好食物㗎啦。於是話你想響花園食啊，抑或喺你自邊食啊？揀啦。於是話你真係叫嗰孫仔嚟？叫孫仔啊，人哋叫阿輝啊。老爺知道咧，肯定唔高興㗎啦。咁話成日拉你夾 friend，想點？仲話唔知係咪好人嚟喎？我都唔明，我查熱卡咖啡有咩問題？仲有添嘛？你講俾聽係點知啫？咁咪係，都同你夾慣啦。知喎，老爺今朝大問題。係，咁你叫我聽。老爺話聽日有個會要開，有啲瞓，所以唔打嚟傾偈。唉，都估到佢㗎啦。咁有咩講啊？老爺成日都問我㗎啦，問你有冇落寫字嚟睇下，咁就冇嗰學下嘢咯。係落過咯。呢啲話，如果成日同你講大話，遲早轉高喎。算啦。呢啲話，老爺仲話你畢業後咧，要過英國嘅。嚇？不如兩去英國。去過好多次咯，都去法國。啊，去意大利都好喎。呢啲你唔使嘅，今次係旅行啊，係旅行。讀書？畢業做咩事啊？唔係啊，老爺話你要讀翻咩全民再同你打呢條生意啊，仲有啊，全部報咗 MBA 㗎啦。Management MBA，我未話過唔想讀 management，唔想讀 MBA 咯。我記得唔想離開香港過英國㗎。啲笑啊，你唔使咁緊張。老爺話你要國家考慮下，加你翻嚟做。傾都唔會傾，還有什麼考慮？幾多次再説話？
高層啫嘛。得，我同你揾過啊。打條票，你咧就順咗你幫我睇嗰啲嘢。哇！咩冚啊？你而家搞清楚，而家係我冚佢啊！你冇搞到咁樣講出，我真係唔明咩？搞錯啊！睇你死㗎！差啲仲死啊！我都唔知人世邊，又收債，即係媽咪收錢，咪點咯？佢想過英國咯，係過英國咯。好嗱，呢度嚟真嚟。